喂，大家好啊，好耐冇見。今次純粹都係快分享呢個 LeBron 23啦。之前講過啦。不過又手人入咗手，咁就入咗呢隊叫 Out for Redemption 啦，個設計概念基本上 base on 2008年美國籃球隊去對翻呢個奧運啦。因為之前2004年咧都輸咗嘅。今次就呢個設計概念就源自於呢個2008年美國隊嘅簡單啲講係 revenge，即係復出嘅隊啦。佢設計概念基本上都係 base on 佢套波衫咁樣啦。如果大家記得嘅，佢2008年套波衫係幾靚嘅，好多花紋嘅。呢對鞋嘅設計概念基本上都係 base on 呢個嘅2008年啦，奧運啦，北京奧運啦。臨尾係對住呢個西班牙，咁就贏咗，咁就重拾翻呢個奧運籃球冠軍金牌之夢啦。係啦。都唔講咁多，zoom 俾大家睇睇先啦。轉個圈俾大家睇睇先。好啦。之前都講過啦，LeBron 23呢一代，即係設計幾靚，都係基本上係用佢個皇冠去設計啦。設計幾簡單得嚟嘅，又幾靚啦。但係即係 performance 嗰方面咧，就係真係唔係最好着嘅一對 LeBron 嚟嘅。即係始終都係覺得20代啊、第一代啊係，我覺得個人覺得20代係最好着啦。23代呢啲就好多 dead space 啦，又唔係好貼腳啊啲咁樣，可能即係物理問題啦。都冇我個人喜好啦。而家哇，呢代嘅 LeBron 我相信係最平，即係最快減價去到最平。今次買嘅原因純粹都係啲 detail 位啦。好啦。轉完一個圈啦，就近少少 zoom 俾大家睇睇啦。有 detail 位純粹係，我覺得係佢啲 pattern 幾靚啦，因為都始終2008年嗰套波衫有啲 pattern，即係跟翻呢啲啦。鞋頭咯，即係雖然我都講唔出有啲咩 detail 位啦。呢集布嘅物料啦，我最中意其實係因為佢呢啲 detail 位其實哇好難整，我相信係。佢呢啲細節位其實係好靚啦，有星啦，有好多呢啲類似翼啦。呢個紅底金剔啦。呢啲 laser 紋啦。就呢度最出名 Redeem Team 啦，係2004年夠打2008年出齊晒，有 LeBron 有 Carmelo 有 D-Wade 有 Kobe，齊晒腳出嚟復出攞，一定要攞金牌。當然真係不負所望啦。真係攞到啦。當年嘅西班牙隊咧都有幾位明星，有 Gasol 兄弟啦，有 Jose Calderon 啦，仲有仲有邊個咧？仲有當時都年輕嘅 Ricky Rubio 啦。當年就係呢個西班牙叫類似西班牙童子咁，就係即係金童啊嘛。但係去到 NBA 發展就唔好即係未如理想啦。呢度底紋啦，之前都介紹過，即係只不過唔同顏色啫。條鞋帶都有呢個金邊藍色邊啦，heel counter 位啦，heel counter 位呢個包咗啦。呢度都係一貫嘅 LeBron logo 啦。就基本上咁多啦，純粹都係分享下，即係都係嗰句唔係冇着啊，但係攞嚟儲係唔錯嘅。即係呢個係收藏品多於呢個係真係實戰嘅。轉頭都會着一着上腳俾大家睇睇嘅。好啦，今次就短講咁多啦，都係純粹分享。新年嚟緊啦。祝大家新年快樂啦，身體健康啦，希望今年順順利利啦，大家都係啦。
繼續留意我呢個 channel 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